Hello， 大家好啊 ！YouTube 爸爸嗰爸頭先講話整呢個豆沙鍋餅啊，煎一煎先。咁啊，煎嘅時候咧，佢好 sticky 嘅，好黐啊，所以都有塊膠喺度咧。咁啊，要慢慢攞落去，有啲黏住嘅，黏黏地嘅。好啦，嚟啦，咁樣啦，就咁啦，兩塊啦，少食多滋味。多吃壞肚皮，咁啊兩塊先，好，咁留翻呢兩塊，可能聽日啦。咁咧就每邊煎佢可能唔知幾多分鐘，咁啊主要都係憑感覺嘅啫。而家我嚟緊打算做一個節目，就係中年唔係好聲音，因為我把聲音唔好。中年有聲音就算啦，有啲嘢講㗎咁啦。中年有聲音，哇！今日有啲熱喎，真係。咁啊，加拿大都熱啊。咁就咁樣啦。咁啲仔女都中意食嘅，啲仔女所以之前食過咁啊，食過翻尋味。咁啊，煎一邊，俾大家睇下另一邊先。哇，都好快就都幾上火啊！因為我呢個爐咧都堅嘅，即係個熱力啊，好似都真係得得地咁。佢本身咧就應該係擺喺嗰啲冰櫃嘅。咁我就擺咗喺4度雪櫃咁樣解凍咗1-2日嘅應該，咁所以就應該裏邊都唔會太硬，所以就唔使話煎好耐。哇！咁如果咁計落，可能真係分零2分鐘都應該係可以食得嗰隻。咁好方便嘅，你大家睇到咧，咁基本上佢一金黃色咗咧，其實就食得㗎啦。咁大概咁啦，咁啊推介俾大家豆沙鍋餅。俾大家睇下我剪咗頭髮，所以平時戴翻頂帽好似嗰啲係咪？點樣使用到？拜拜。